Hi everybody, this is Dr. Adrian Low. I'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 Hello，大家好，我係劉英健博士，我係一位心理學家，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好多時候我哋返學嘅時候咧，就哇好多功課啦，又測驗啦，又考試啦，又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啦。我記得嗰陣時我返學咧，話我又除咗讀書咧，我仲要係應付嗰啲運動啦。所以咧，突然之間可能知道我聽日考試喎，點算好咧？咁咧我就建議咧，我哋首先咧將所有嗰啲嘅 project 啊、deadline 啊、考試啊、test，總之全部咧擺入你嘅日記裏面，或者你嘅日曆裏面。咁起碼你知道咧，你可以 prioritize 睇下邊一個係重要啲，邊啲係冇咁重要。即係唔係話唔重要，但係擺後啲咁樣係啦。咁處理嗰啲咧就比較urgent 嗰啲嘅先嘅。咁咧可能咧就又可以嘗試下 exam smart 啦，我哋可以去揾下究竟嘅 exam 佢考啲咩 topic， 咁啊了解晒嗰啲 topic 先，跟住咧我哋就將佢拆分去到唔同嘅我哋叫 baby step 啦，咁啊逐個咁樣處理啦。咁啊，當你逐個能夠處理到嘅時候咧，其實咧從呢個心理嘅角度咧，佢俾你一個嘅成功嘅感覺咧。咁你有個成功嘅感覺嘅時候咧，你就會可以咧慢慢咧就成個項目咧就可以處理到㗎啦。好多時候可能你哋有啲嘅有個狀態咧，你係唔係好想去分享你嘅感受、你嘅情緒嘅，咁其實係好正常嘅。咁我就建議咧，當然我哋唔理佢啲都唔係一件好事啦。但係我都建議咧，可以用一啲非語言嘅方法啦，一啲或者工具啦，可能可以將你啲感受啊、你嘅諗法寫低，我哋叫 journaling 啦，去寫低啦，係啦。又或者我覺得有一個方法係非常之好嘅，就係用一個叫做感恩日記。咁啊，每日咧可能記錄3樣嘢，你係感恩嘅。咁感恩可以係譬如有啲人幫咗你啦，又或者係一啲嘅任務你係成功完成到啦。嗱，呢啲可以值得去感恩嘅。咁啊，研究都有顯示就係，就算我哋諗唔到一個感恩嘅情況，你嗰個過程啊，你去抄呢啲感恩嘅資料嘅時候咧，其實個人都開心啲。因為點解？因為喺我哋嘅腦區裏面，開心嘅區域咧，其實咧好接近感恩呢個情緒嘅，所以當我哋去尋找感恩呢個情緒嘅時候，人都開心啲，係啦。同埋點解感恩咧？因為喺咁多嘅情緒裏面咧，最容易係可以挑起呢個嘅情緒咧，就係感恩呢個情緒啦，係啦。所以不妨去試下，去每日去諗起碼3樣嘢係去感恩嘅。可能有一個情況咧，就係如果你爸爸媽媽咧都好似咧幫你計劃晒你成個人生啊，包括你將來入大學啊，要去 boarding school 啊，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自己又唔係覺得好舒服，關於去 boarding school 呢個概念咧，咁我覺得咧係首先係絕對需要同爸爸媽媽去有一個嘅開放式嘅傾談嘅。咁啊，當然當你同爹哋媽咪傾嘅時候咧，我都建議咧，可能首先咧都去感恩啦 ，appreciate 佢有咁樣嘅計劃啦，喺你嘅人生裏面啦，可能你會話爹哋媽咪啊都好感恩啦，多謝你幫我安排晒我嚟緊去 boarding school 啦。但係嗱呢個但係之後咧，你就要講出你自己嘅感受啦，即係你對於 boarding school 你嘅睇法。可能 boarding school 對你嚟講咧，可能係對嗰個國家嗰個地方你係唔係咁中意，咁你將你嘅感受去坦誠咁樣話俾爸爸媽媽睇，咁啊讓到咧一方面咧。你爹哋媽咪咧會 feel 到你唔係挑戰緊佢哋，因為你都係好 appreciate 佢哋去幫你計劃啊嘛，係咪？但係同樣地，你都堅持喺你自己嗰個價值觀、你自己嗰個感受係啦，咁啊讓到爸爸媽媽都可以睇到呢樣嘢，咁啊讓到之後咧去繼續去探索有啲咩可能性咧，係對於你將來嗰個嘅計劃會係點樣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可能都會擔心，哇！我哋考得唔好啊，或者唔夠時間去温書啊。咁從呢個心理角度咧，我就通常咧都建議大家咧，好多時候呢啲嘅思想咧都係一啲錯誤嘅思想。咁我哋要識得點樣去挑戰呢啲錯誤嘅思想。譬如我
會考得唔好。咁係咪100% 正確咧？我哋咧其實都可以咧去將佢咧調轉去諗，就係我考得好啦。咁去諗下啦，我喺我人生裏面有啲乜嘢嘅情況我係考得好咧？咁讓到咧從心嘅角度咧，我哋就揾到好多唔同嘅證據咧，去支持翻我哋一個正念嘅比較正面嘅思想係啦。咁至於唔夠時間去温書，同樣嘅方法去諗一諗，我哋將佢調轉，我係足夠時間去温書嘅。咁去諗翻一啲嘅過去一啲嘅成功嘅例子啦，我又係有冇足夠嘅時間去温某一個考試啊，或者功課啊、project 啊。咁當我哋有呢啲嘅成功嘅例子嘅時候咧，佢就會俾我哋多啲信心咧，可以處理嚟緊嗰啲嘅項目啦。當你發覺你有一個朋友咧喺學校啊，可能佢被杯葛啊，咁其實咧佢從心嘅角度咧係絕對係會覺得好孤單啊，好沮喪啊。咁作為佢嘅朋友咧，我就建議咧可能陪住佢啦，因為就算你唔同佢講任何嘢，你陪住佢，只係一個嘅身體上嘅存在咧，其實已經係好幫助到好多嘅。係啦，咁當然都可以加埋一啲同理心啦。同理心包括就係可能去同佢講一啲一啲説話，包括睇落去你好似好唔開心喎，不如講嚟聽下啦。即係用一啲開放式嘅問題，讓到對方咧去講多啲佢嘅感受、佢嘅情緒俾你聽。係啦，咁就記住同理心咧係一個非批判性嘅方法嘅，就千祈唔好去俾任何嘅批判話佢咁樣啱定錯啊。係啦，因為呢啲其實絕對係幫唔到你嘅朋友嘅。係啦，咁反而咧只係積極嘅聆聽啦，同埋咧就去做相關嘅回應啦，reflection 啦，同埋就可能去甚至乎去標籤佢嘅情緒啦。咁有陣時我哋你當一個遊戲咁玩啦，去估下佢嘅情緒啦。睇落去你好似有啲唔開心喎，或者好失望喎，係咪啊？咁如果估錯唔緊要嘅，因為佢可能會糾正翻我哋。佢話我唔係唔開心，我係好嬲，係咪？咁我哋就反映翻佢所講嘅嘢咯。原來你好嬲咁樣。係因為當我哋咁講嘅時候咧，我哋等於咧係同佢嘅腦區裡面個行人核咧去溝通。因為佢嘅行人核咧係最清楚佢當時嗰個嘅狀態嘅，係啦。咁譬如佢係嬲嘅，咁嬲等於嬲，佢不停咧係做緊呢個吻合嘅。當佢有一個吻合嘅時候咧，其實個行人核咧就會產生一個舒緩嘅荷爾蒙咧，令到咧你嘅好朋友咧就會得到一個舒緩嘅好 calm 嘅感覺嘅。通常咧，我哋作為一個人類咧，好多時候都係會有個傾向咧，係同其他人比較嘅。咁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咧，我可以話俾你聽，通常比較咧都係得兩個後果嘅，一係就超級驕傲咧，一係就超級沮喪，係啦。咁就建議大家咧就要首先aware 我哋有咁樣嘅傾向啦。咁讓到我哋咧去同其他人溝通嘅時候啊，或者係去上一啲嘅social media 啊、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Snapchat 啊，咁我哋都要留意啦。我哋就千祈唔好墮入咗呢個嘅去比較呢個嘅陷阱。唯一一樣嘢我哋可以比較係咩咧？就係比較我哋自己，可以比較我哋以前同而家嘅我有冇進步到，係啦，或者比較我哋而家同埋將來嘅我，係啦。咁呢個係會比較健康啲嘅比較嘅。係好多時候咧，我哋而家喺今日呢個環境咧，成日都係會經歷一啲social media 啦，睇住嘅手機啦，係咪？你坐地鐵啊，都係睇住手機，跟住睇咩啊？就係睇 Facebook 啊，啲 post 係咪？咁好多時候咧，我哋都係有個傾向咧，就將嗰啲 post 同自己去做個比較。咁通常我哋比較咧，都係得兩個後果嘅啫，一係就超級驕傲啦，一係就係沮喪。係咪？所以你會發覺咧，哇！越睇嘅時候越唔開心嘅喎，係咪啊？所以咧，我哋要首先咧，我哋要
留意，要 aware 我哋有咁樣嘅傾向。咁當你有咁樣嘅傾向，我哋留意到嘅時候咧，我哋就要提防啦。當我哋去睇呢啲 social media 嘅時候咧，我哋要抱住呢個心態，就係千祈唔好墮入咗呢個陷阱啦，係啦。咁啊，反而咧，我哋盡量咧去 limit 我哋嘅 screen time 啦，唔好即係睇咁多嘅手機啦。可能每日最多30分鐘1個鐘，尤其是我哋瞓覺前嗰2個鐘咧，係一個黃金時間咧，俾我哋去休息嘅。睇太多呢啲嘅手機咧，其實咧對我哋嗰個嘅褪黑激素嗰個產生咧係少咗嘅，係啦。所以咧就係咯，我哋首先要留意我哋有咁樣嘅傾向。咁啊，唯一一樣嘢我哋比較咧，就係比較我哋自己同自己，以前嘅我同將來嘅我，呢係先係稍為比較健康啲嘅比較嘅。好多時候可能作為子女啊，可能都會感受到爸爸媽媽好似唔係好理會我嘅感受，或者都唔係喺我嘅角度去睇嗰樣嘢喎，係咪咁點算好咧？咁我哋首先都要明白，可能爸爸媽媽佢哋自己咧，可能都有壓力嘅喎，可能佢哋返工啊，可能都有壓力，又或者佢哋嗰陣時做子女嘅時候咧，佢哋嘅爹哋媽咪，即係你嘅婆婆啊、爺爺啊、嫲嫲佢哋，可能都俾咗一啲嘅額外嘅壓力喺佢哋嘅身上，係啦。所以首先我哋要留意，可能有咁樣嘅情況，而我哋都要去坦誠去 acknowledge 有咁樣嘅感受。咁同埋 next step 咧，我哋係都需要同爸爸媽媽咧去有一個溝通嘅，可能可以從2個方面去溝通，可能可以話爸爸媽媽，我呢排咧都感覺到好似我嘅感受唔係被你哋體會到喎，咁樣係咪？咁啊可以睇佢哋又點睇咯？又或者可以用另一個角度可以講出爸爸媽媽佢哋嘅壓力，話譬如話爹哋媽咪，我 feel 到你呢排好似喺工作上好大嘅壓力喎，係咪啊？不如講嚟聽下啦。咁讓到佢哋都可以處理到佢嘅壓力嘅時候咧，將佢哋嘅壓力處理咗之後，咁佢嗰個壓力就唔會咁容易就施捨喺你嘅身上啦，係啦。咁啊，好多時候咧喺一個男女嘅關係裏面咧，有陣時啲分手啊呢啲嘢其實係非常之係令到人去好唔開心，或者失去咗愛啦，失去咗嗰個歸屬感啦。咁啊，從一個腦嘅角度咧，其實係等於咧個催產素咧係少咗。咁變咗咧，我哋絕對係需要去揾一啲方法咧填滿翻呢個嘅空隙啦，係啦。咁啊，所以咧都可以咧去絕對咧係需要去揾翻一啲好朋友啊、家庭啊或者家人啊去從呢個社交嘅關係咧去填滿翻呢個嘅催產素嘅，係啦，呢個係絕對係好需要。我記得咧，當時我20幾歲嘅時候咧，我嘅女朋友同我分咗手嘅時候咧，我嘅感覺咧好似係坐緊監咁樣，真係坐緊監咩？點解？我嗰陣時喺新加坡咧，我要當兵啦。咁啊嗰陣時你諗下啦，啱啱分咗手，跟住仲要翻去兵役嗰度咧。跟住咧，嗰個感覺真係好似坐緊監咁樣。但係咧，我就覺得咧，雖然分咗手係一個稍為唔係咁開心一個咁愉快一樣嘢，但係佢就挑戰咗我咧，係喺其他嘅喺我人生裏面咧，係去再重新咧去尋找自己嘅身份。我就會把握呢個機會咧，去問翻呢個問題 ：Who am I？我嘅身份係啲乜嘢？我啲乜嘢可以貢獻翻去呢個世界？咁啊，讓到我哋可以睇到，其實我哋快樂咧，唔係只係擺喺一個男女關係裏面，其實仲有我人生裏面仲有好多其他地方咧，都可以揾到快樂。係啦，希望我呢個嘅個人嘅故仔都能夠鼓勵到你啊！咁啊，作為一個子女啦，即係有陣時爹哋媽咪啊，尤其是喺一個嘅亞洲嘅情況裏面咧，父母咧，哇，即係好想幫啲子女計劃晒所有嘢，包括佢將來嘅職業啊，所有嘢係咪？咁啊，當然佢哋係出於愛心嘅，我哋無可否認係咪？但係佢有陣時咧 over 咗，讓到
佢幫我安排咗呢個做醫生啊，雖然佢哋自己醫生佢哋自己中意咧，但係我唔中意啊嘛，咁點算咧？咁我就建議咧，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咧，我哋係絕對咧需要同爸爸媽媽去坦誠咁樣去同佢哋溝通嘅。咁啊，當然我哋溝通嘅時候，我哋都有啲技巧啦。我哋唔係即刻話我唔做醫生係咪？我哋首先咧，我哋係要appreciate 翻爸爸媽媽佢幫我哋嘅計劃嘅。譬如佢幫我哋計劃要有一個。我諗個出發點，佢係希望我哋係有一個嘅穩定嘅工作啊嘛。咁我哋可以 appreciate 翻爹哋媽咪佢哋幫我哋去有咁樣嘅計劃。但係同樣時間咧，都需要同爹哋媽咪咧去講翻你哋個價值觀、你嘅立場。但係我真係對醫生呢個職業咧，真係冇興趣。我嘅 passion 唔係喺呢一度，我 passion 係喺音樂，係喺演藝嗰方面嘅，係啦。咁就讓到爸爸媽媽一方面咧，佢感受到你係appreciate 緊佢啦；第二方面，佢都開始掌握到你嘅 passion 唔係喺嗰度，喺另外一方面嘅。咁啊，讓到一齊去探索其他一啲嘅方案，係啦。咁有陣時咧，我哋喺人生裏面咧都會感覺到有一啲嘅挫敗嘅感覺啦，感覺自己好似一個失敗者啦。作為一個心理學家，我都想提醒大家咧，呢啲有陣時咧好大機會咧，90%咧都係錯誤嘅思想。我哋係需要挑戰呢啲錯誤嘅思想嘅。我哋可以去挑戰係咪100% 真實？我係一個挫敗者。好多時候咧，你揾唔到證據去扶持呢樣嘢嘅。又或者我哋可以將佢咧調轉。就係咩啊？我係一個成功者，係咪？咁你就喺人生裏面去抄一啲嘅證據咧，去 support 翻。好多時候你會揾到嘅，你會揾到你一啲嘅成功嘅經驗啊、例子啊，去扶持呢個正面嘅思想嘅，係啦。可以試下咁樣嘅方法，因為好多時候咧，當我哋處理咗呢個嘅思想嘅時候咧，你嘅情緒啊、你嘅狀態咧都係唔同啲嘅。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工具啦。我係用咗10年嘅時間去研發出嚟嘅，係一個叫心理指南針嘅。咁你知道指南針咧有東南西北啦，係咪？咁上高就係北啦 ，North 啦。英文叫 Neurobiological，即係同個腦區有關嘅。咁呢一個角度咧，其實係牽涉乜嘢咧？牽涉我哋嘅日常嘅生活習慣啊、飲食習慣，因為我哋食嘅嘢咧，我哋嘅身體咧其實係會有嘅反應嘅，係啦。所以我食得健唔健康啦，食得譬如有冇足夠嘅補充劑啦，有冇足夠嘅運動啦，足夠嘅睡眠啦，7至9個鐘頭嘅瞓覺啦。嗱，呢個係個腦區。另外一方面就係呢方面啦，就係就係東啦 ，East 就係我哋嘅 environment， 我哋嘅環境。咁環境牽涉好多嘢，牽涉空氣質素啊、噪音嗱，呢啲會影響我哋嘅狀態嘅。包括社交嘅環境，我哋有冇一個好朋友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咧？一啲authentic 真實嘅關係，呢啲都係會扶持你嘅生命嘅，係好重要嘅。好啦，另外呢邊咧就係 West， 就係西啦，就係 way of thinking。就係我哋嘅思考嘅模式，好多時候我哋有一個錯誤嘅思考，我哋要識得去挑戰，因為90%嘅思想都係錯誤嘅思想嚟嘅，我哋要識得去挑戰佢係咪100% 真實嘅，我哋要將佢調轉變成一個正面嘅思考，好多時候都會揾到好多嘅證據去扶持翻我哋正面嘅思考。可能我哋人生裏面都會經歷到唔同嘅創傷啦，咁呢啲創傷咧其實都需要處理嘅，因為呢啲都會去影響我哋嘅思考嘅模式，我哋嘅 way of thinking 係啦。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都建議大家咧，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盼望啊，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23820000。